講下一個自我介紹啦。我當年究竟係點樣去講我嘅自我介紹嘅咧？我就話啊，其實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我係都係得自己一個人喺屋企。咁我好多時咧就好用，其實我好多機會可以咧行差踏錯，可以咧誤入歧途。但好彩我姨同我婆咧都花好多時間去陪我啦，俾愛心同埋關心我啦，以致我冇入誤入歧途。於是咧，我想成為一個社工，我想咧去幫翻一啲好似以前嘅我咁樣嘅人，我希望可以俾呢啲嘅小朋友、呢啲嘅年青人多啲嘅愛佢哋，令到佢哋咧少啲機會咧會誤入歧途啊！最後咧，我就入到社工系呢一個學系啦。咁我唔知關唔關呢個自我介紹事啦，但我想講嘅就係咧，其實你喺做自我介紹嘅時候，每一個人咧都識得講佢好有愛心啊，好中意幫人啊，所以我想報呢一科，個個都識咁講噶啦。但其實你係需要有一啲嘅例子咧去佐證嘅。咁啊，頭先院校咧都有分享到啦，就係參加一啲嘅適當嘅課外活動咧，係可以幫到去加分。咁但唔係話我有參加 Red Cross 咁就完噶咯。你喺講完一個活動或者你嘅個人經歷之後，你喺入邊要講翻你學到啲咩啦，你體會咗啲咩啦，你嘅感受係點樣啦？而你學到、體會到嘅呢樣嘢，同呢個學科究竟係有咩關係咧？咁所以我頭先講完我頭先講嘅自我介紹之後咧，我後邊都有再講啊。其實咧，我有參加過長者嘅服務啦。咁我發覺原來做長者服務咧，係好需要好有耐性啦，同埋拖慢啲節奏去同啲老人家溝通。完咗呢個義工服務，老人家同我講翻好開心，我俾咗咁多耐性去佢啦。咁喺呢個活動入邊咧，我就發現咧，其實我真係有一個作為做一個社工嘅特質，而且咧，我都喺幫人嘅過程中咧，我都好有滿足感，所以我真係好想入呢個課程咧，成為一個專業嘅社工去幫人。係啦，咁你最後係要扣連翻同呢個課程咧，究竟有咩關係嘅？因為我想講咧，其實你喺面試嘅時候咧，每一個人都有自我介紹咧，其實係真係會聽到好悶嘅。你點樣可以成為考官入邊一個記憶點咧？就係靠你打唔打動到佢嘅心啦。